生知㗎？你仲有冇肚痛啊？有啊，搞住痛啊！我去咗2次廁所啊！星星，喂，阿敏，表哥，你見點啊？唉，我啲咁身經百戰警務人員，啲皮外傷當生暗瘡啦。佢又唔同啦，佢冇啲機會接觸啲咁高級嘅上司。你並唔係我上司，甚至乎已經唔係警務人員，你已經俾警務處停咗職，我只係當你一個普通證人咁嚟保護。唉，我俾人屈嘅啫，遲早係水落石出。我出翻嚟復職，你就知。喂，你兩個一人少句啦，唔好嘈啦。你叫佢有啲志氣得唔得？例如做臥底咁。臥底？你咪叫做臥底添啊！我至憎人做臥底嘅。星星啊，你應承過我以後都唔做臥底嘅嗬？係，不過做臥底都好過保護呢條茂利。我啲咁嘅身手使你保護？弊在你由停職到而家已經俾啲仇家仆咗30幾次到弊啦！喂，唔好嘈，唔好嘈，我滗湯俾你哋飲，滗湯俾你飲下。仲有冇邊度覺得唔舒服㗎？個頭赤赤地，仲有少少暈。唔怪之得啦，住極都唔願意出院。原來呢度女護士咁靚嘅。唉，哇，淥親手添。係啦，姑娘，我幾時可以出院啊？喂，唔准望啊！我淥親手都唔鬼理我。出去啜下藥油啦，唔准望㗎嚇。邊度忙啫？做咩你？哇，好危險啊！你唔見咩？咩危險啊？你變態㗎？放低！喂，好啦喎，係啦，佢你唔好當我好蝦，你先翻嚟過。小心啊！小心！你要食我？打不可以得你啊！總部，我係周星星，康我係嘛？係啊，啱啦，我啱啱自破咗一個驚天嘅殺手集團，勇擒咗一班罪有應得嘅歹徒。你即刻嚟鎖人啊！話我有份。黎 Sir 叫你即刻趕到現場啊！我而家保護緊證人，唔行得開住。黎 Sir 叫你劈低晒所有嘢，即刻趕到現場。真係要劈低晒？係啊，咁好啦。喂，咪喐下，等我執翻支槍先。星星咧？冚唪唥同我一字形翻埋牆。哇！發生咩事啊？佢俾總部急 call 咗佢啦。喂，支試管漏㗎，幫我攞隻杯嚟頂住檔。哦。Madam，我即刻攞去化驗啦。點解咩警方啊？兇殺案嚟㗎。借問，個死者係人定係動物？係人。係人又點會有條尾響住嚟咧？請問，咦？你係化學老師？你係邊位？我係周星星啊！喺第一集你教我化學嘅咧。我都唔記得我教過化學。我係法醫官。你係邊位啊？周星星啊！你頭先問我咩話？冇嘢。你混吉嘅。見李 Sir，你講邊位李 Sir 啊？嗰條茂利啦，成日自稱拿手神探麒麟之小活花名打橫嚟嗰條茂利啊！嗰條茂利隻腳而家俾你踩住。Sorry Sir，冇踩親啊嘛？大庭廣眾咁踩法，踩到影影啦。認啊！喂，呢單兇案啊嗱，呢單兇案咧就好殘忍，死者係個有錢佬叫黃百萬，雙手俾人綁喺床度，用冰插死，床上面留咗好多精液喺度，同最近一部電影嘅橋段好相似。咁講得我咁急，有咩吩咐咧？你睇下張相先啦。做乜偷影人啲相喎？我嬲㗎！呢張係死者張相，個樣同你生得一模一樣，不過多粒墨。居然有啲咁嘅事！你想點啊？梗係有好嘢益你啦。對你唔住，抹面。唉，啲廁紙邊度攞㗎？床邊攞咪係死者用嚟抹嘢嘅。抹咩啊？你話咧？冇壞嘅，咪當做咗 facial 咯。
啱唔啱聽啊，李 Sir？頭先死者嗰杯精液去邊啊？哦，喺度。咦？點解冇晒嘅？喂，靚仔，你知唔知破壞現場證物係好嚴重嘅？除非你聽我指示去做，如果唔係，燉冬菇。嗱，你嘅任務就係扮黃百萬返佢屋企，監視佢個老婆湯朱迪同一個唔熟唔識嘅老友林大岳，呢兩個人殺佢嘅嫌疑最大。然則即係要我做臥底咁話咯，誒？其實正確嘅名稱咧就叫做鹽仔、鬼頭仔、邊緣人、金手指或者係正衰人都得。啊！我求下你，唔好叫我做臥底啊！我應承過我條女都唔再做呢咁嘅嘢，唔係我連老婆都冇埋。你當做下好心，你就當我係蘇乞兒咁可憐我啦，人工啊！你可以唔去啊？揾個人同我落差廚，警務人員蓄意毀壞重要證物。 Yes sir。咁惡，嚇死人咩？我唔去，一樣有第二個去嘅啫。知道你話點咪就點，我乞人憎。麥當娜好似你咁嗌我8次我都冇應承啦，何況你？麥當雄啫啩？麥當娜咁你當係俾下面唔使我去啦。唔得，一定要你去。你真係打橫嚟啫，打橫嚟就我花朵，你唔知咩？又似你做人處世咪話欺人太甚好喎。嗱，我本身係富學雙元拳冠軍，鬼仔無影手啊，九陰白骨腳啊，而有幾廿年造詣。好話唔好聽，我讓你雙手雙腳，淨係揾條脷都發得死你噃。你係咪一定要我去先？不過你係要我去，必定有你嘅原因嘅。啊，我諗下諗下，都好尊重你嘅決定，好吧？好。其實我好中意鬼頭仔呢個名嘅。係你講嘅咋，唔係我屈你啊！傻啊！你大家自己人哋講嘅嘢，你真係咪唔當係 friend 先？唉，一場同事度住20-30萬嚟買層樓咧，睇你個衰仔知你冇義氣。我點都支持你㗎，你俾心機破案啦嚇！唉，未來表妹夫，相請不如偶遇，我就飲茶，不過而家度住2萬先。喂，你燉咗冬菇㗎啦喎，你仲嚟拗爛腳，冇影衰晒啊！我嚟報警得唔得？我俾女人非禮。咪住，喂，你頭先話點都支持我㗎係嘛？只要你肯做啊，托插都得。咁得啦，我就要佢做我助手。第3行第4個位。使唔使咁驚啊？你理得我啫？喂，咁遲㗎？差館有嘢做啊嘛。點啊？即係講到邊度啊？咧，講到個女人咧，同個男人喺床度，個女人用個冰刷猛咁刷佢。喂，我有嘢同你講啊！咩啊？我辭咗學校份工啊，我諗住全力幫我阿媽打理間花店。我諗住攞啲酒店啊、茶樓嘅訂單翻嚟做啊，咁你話好唔好啊？好，非常好啊！我都有啲嘢同你講。咩啊？聽日開始我又要做臥底。你講咩啊？我話聽日開始我又要做臥底。你唔厭嘅咩？我厭啊，但係啲老細唔厭有乜辦法？今次扮邊個啊？扮個女人嘅老公。邊鬼個女人啊？你唔好話俾人聽。八卦週刊成日出現嗰個湯朱迪嘅，可以講嘅嘢係咁多，其他嘅嘢一切保密，你唔介意啊？使唔使咁驚啊？抑或想搏懵啊？絕對係想搏你懵啦，白雪公主！阿媽睇，我走啦。喂，姐姐，阿敏，喂，阿敏，喂，你去邊做啫？咩啫？你去邊啊？喂，你應承過我唔再做臥底噶嘛？你冇信用嘅。你傻㗎？呢啲係命令嚟㗎嘛，我有乜辦法啫？
聽晚係年30晚，你應承過我去我屋企食飯冇得㗎。借，入去多篤啊！少個人少雙筷啫，一樣咁好餸嘅。嗱，你乖乖地。好，你去做嗰個湯豬迪嘅老公啊嘛，不男不女，古古怪怪，係咪要瞓埋一張床添啊？我好醒瞓嘅，絕對唔會做出啲咩事出嚟嘅。不過飲醉酒難講啲。你陪人瞓啊嘛，我就陪男人去街。哇！咁你真係打橫嚟講啫，你估我想咁啊工作嚟㗎嘛，冇得借啊！我已經屙多咗都屙完你屙屎啊！我唔理，總之你俾我知道你有咩景轟，就你敬我一尺，我敬你一丈。你陪一個人瞓，我就陪10個人瞓。哇！你作為我條女講啲咁嘅嘢，你成咩體統啊？未算，如果你對我唔住，我會好似戲裏邊嘅女主角咁，睺你瞓着，綁你喺床頭，一邊就插死你。綁我喺床頭，開玩笑，小心唔使得萬年船。喂，你做咩？冇嘢啊。誒，沖完涼啦？係。咦？罰你寫埋答揮春先。好啊，聽日先啦。冇得傾，嚇？哎呀，好攰啊隻手，寫住咁多聲得唔得啊？隻手攰咪用腳咯。哇，好嘢喎！真係用腳寫啊！唔係你當我 Richard，真係幾叻喎！我咁叻，咁你係咪越嚟越愛我啫？如果你真係咁叻，咁用腳食麵啊笨！講咩話？喂，喂，黃太係嘛？我哋差館打嚟嘅，我哋喺新界揾到你先生黃百萬啊！係，佢而家喺邊啊？你差館，你即刻嚟接佢翻屋企啦！唔該。少奶，正話有人送咗啲好靚嘅底衫褲嚟啊！黐線，係人都知我唔着底衫褲噶啦，你攞去啦。係我而家要出去接大少。係，少奶。你湯豬特唔係，你湯豬迪係咪？叫我 Judy。你揾到我老公啊？啊，係啊，我哋喺新界揾到佢，佢神志又唔係好清醒，我哋懷疑佢頭部受咗重創，身上邊1毫子都冇，可能俾人打劫未定。俾女人打劫啫啩？成班男人冇人食煙嘅。黃太，對唔住，呢間房係唔准食煙嘅。食煙使唔使坐監啊？咁又唔使，不過要罰5000蚊。呢度有1萬蚊，請埋你食。黃太，有錢唔係萬能嘅。錢唔係萬能，不過冇錢就好頭痕。你唔係我老公，我冇話係啊。喂，佢明明係你老公嚟嘅喎。我而家唔認佢啊！滾啦滾啦，滾到你懵晒啊！喂，講嘢啦！講咩啫？咩都唔記得晒啊嘛！呢個係你老婆嚟㗎。唔係噃，我冇話係啦，都話嚇。兩夫妻床頭打交床尾和啊嘛！你翻去冧下佢，乜事都冇啦嚇。我得閒同我翻屋企啊！我睇下死得未啫。隱約記得我老婆好靚下嘅喎。喂，而家佢唔靚咩？你話咧？雖然係唔靚，但係佢真係你老婆嚟嘅。對唔住，差人講得大話。我老婆身材幾正啊！喎，聽講。而家佢身材唔正咩？我老婆拎着底褲㗎噃。我就係啱啱及到佢冇着底褲。啊？估下啫。死嘢啊！縮又縮唔晒，把口好似啷嘅油咁，都唔知好嬲定好笑。係咯，你翻屋企至決定好嬲定好笑啦。你而家吩咐我啊？我忍咗好耐，啲咁咩態度啊？我冇咗老公就報警，揾翻個老公就知整，信唔信我拉晒你哋翻去深圳啊？知唔知翻到深圳擺你1年半載唔審你都得啊？
望咩？冇嚟啊嘛！望住我，佢抱得你幾耐啊？97年7月連佢拉埋翻去。你係邊個？嚇？中國公安啦，咩啊？啊，睇你幾面熟喎！幾時翻咗大陸？我冇啊。冇？好似個商業罪犯呃國家好多錢咁喎！嚟，靚仔，同我班下車，冚唪唥踏晒翻去，連埋佢。嚇我？誒，唔好插口啊！係咪唔合作破壞安定繁榮先？信唔信我鎖你老母翻去啦？哎呀，好在鎖我老母，唔係鎖我。你哋講完未啊？你老母，我好眼瞓喎。喂，唔好亂講，你唔係我老母。你眼瞓就翻屋企啦。嚟，我哋翻屋企。喂，唔係走啊！行啦行啦。依本依辦事，唱啦！走咗咪好，你有得人走啦嘛嗱，亂噏兩句就得啦，靚仔。喂，你仲叫我僆仔？你知唔知你燉咗冬菇㗎？你再冇警，我隨時揾人嚟拉你嘅。喂，唔好咁惡喎，我冇中國警啫，你叫中國人拉我。嚇你！誒，再嘈啦！我真係想考公安，97年落嚟，砌你老母生豬肉。唉，好在老母食齋嘅啫。唉。話咩啫？間屋係你噶嘛？我失憶啊嘛，失憶大晒啊！並唔係話大晒。你知唔知佢係邊個啊？阿媽，少爺，你做咩罵我啊？罵你嗰啲啊！呢卷廁紙啊，係我哋日本管家嚟噶。嚇呢卷係廁紙嚟？呢啲日本名嚟噶。爸爸，爸爸，乖仔，乖仔，乖仔，爸爸好掛住你。仔嚟嘅 A 啊，佢係花王嘅仔嚟噶。佢俾我爸爸嘅喎。佢係人都叫爸爸噶啦，叫人啦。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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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爸爸。哎呀！你翻嚟就好啦你。知唔知佢邊個啊？係咪整咖喱嘅？佢係你老豆啊！乖仔，阿爹，你翻嚟真係好啦。知唔知佢邊個啊？花王之類啫係嘛？佢係你奶媽啊！咩話？少爺使唔使我揸杯奶俾你飲啊？你有學遲啲先。你知唔知佢邊個啊？唔會係我細佬啩？就係嚇？你不嬲當佢細佬咁看待噶嘛？哦咁樣。你快啲叫佢啊，咪撲埋嚟咬你啊！話你知啊！唔係話叫咩名得㗎？用個腦諗下啦！啊！喂，Tony，David、Peter、Maria、Rosie、Zico、Giorgio Armani、Valentino Feliciano、黃晶、孟達、陳家祥。呢啲狗應該攞嚟人道毀滅啦！隻狗係叫做多尼咯，你自己唔記得人哋個名啫嘛？喂，我叫咗好多聲多尼啦。係多尼咯啊，唔係多尼啦，就係爭個咯字。唉，覺得係咁追住我個囉啦。少爺，獸醫嚟咗啦。邊隻狗要剝牙？呢邊，唔該晒你啊，醫生。唔好咁大聲啦！喂，平時你按摩梗係瞓着覺嘅，今日做咩咁 high 啊？唔知點解好 high 嘅真係。啊！喂，使唔使咬到咁盡啊？你平時好中意㗎。有咁嘅事咩？係啊。我咁由佢。喂，幅相影咗咁多年啦，仲有咩好睇啫？梗係我失憶啊嘛。失憶大晒啊！並唔係話大晒啊！我喺度睇緊點解會着住條底橫影張咁嘅相咁奇怪都有嘅啫。哎呀，你仲好講？我嗌你幾耐你先着翻條褲啊？初初你唔肯着添啊，話咁先係性感喎。睇你個衰樣幾唔滿意啊！啊，睇唔出佢係啲咁嘅人。吓？我醒唔起我係啲咁嘅人。唔係你個樣似到十足十啊！我真係有啲懷疑你啊！懷咩疑啊？我咩嘢都唔記得晒啦。其實我臨失蹤之前講過啲咩，做過啲咩？點知你做過啲咩？講過啲咩？芝子，芝子，叫佢做咩啫？教水俾你沖涼啊嘛！瞓咗啦人哋。少爺有乜吩咐啊？硬係失驚無神咁你真係。少奶，佢話我失驚無神喎。呢間屋啲人個個都失驚無神嘅咧。我以為淨係你先識失驚無神得㗎。
身痕啊！喂，打死啊！喂，李 Sir 啊，我係湯朱迪啊，咩事啊？你幫我揾個我老公咧，唔係我老公嚟㗎，薄啲薄啲。你點知佢唔係你老公啊？佢咩都唔認得喎，抱住花王個仔當自己個仔，仲俾狗咬添啊！仲有啊，我叫佢去沖涼，佢真係乖乖地去沖涼喎。佢一年啊，只係沖4次涼㗎咋。結婚嗰陣時，我嗌咗佢成個禮拜，佢都唔肯沖啊。哦，我哋喺拘留所同佢沖涼，佢沖到上癮。喂，佢真係你老公嚟㗎，你對佢好啲啊！如果唔係，我真係唔放過你㗎。哇，你咁講嘢嘅，你係咪李 Sir 啊？我唔係李 Sir，唔通係黎明啊？死啊！喂，你把聲都唔似嘅。啱我把聲唔係我㗎。啊，你打得少嚟。哎呀，陳 Sir，黃太有咩貴幹啊？我屋企個老公唔係我老公嚟㗎。我唔係好明喎，你講清楚啲。你哋嘅李 Sir 幫我揾翻我個老公，同我老公一模一樣嘅咧。但我翻到屋企就發覺，同我老公一模一樣嘅老公咧，根本就唔係我老公嚟。李 Sir 幫你揾翻個老公，個老公樣同你老公一樣，不過你發覺呢個老公唔係嗰個老公。佢根本就唔係我老公。咁你真係懷疑呢個類似老公嘅物體唔係老公？咁上下咯。咁你應該揾李 Sir 啊嘛。我打個電話揾李 Sir，點知有個唔係李 Sir 嘅李 Sir，話而家呢個唔係我老公嘅老公，係我老公喎。呢個唔係李 Sir 嘅李 Sir，扮李 Sir 話俾你聽，呢個唔係老公嘅老公，係你老公。咁上下咯。嗱，咁我有一個建議啦。嗱，你翻屋企咧，沖翻靚嘅熱水涼，又飲杯熱牛奶，聽日瞓醒覺咧揾阿李 Sir，你發覺嗰個唔係老公嘅老公咧，就嘣聲變翻係老公㗎啦。連你都懷疑我啊？連你都唔信我啊？你以為我發神經㗎？咁上下啦。佢真係假㗎？我都係假㗎。其實我劉德華扮㗎。而家年30晚啦，12點半啦，1點添，年初一係。總之係新年快樂，大家龍馬精神，係咁先啦。喂，我未講完㗎。拜拜。你真係得嘅，不愧我嘅同期同學啊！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！呢條死仔呢鑊一定累死我。佢咁有錢，一定告到我甩褲㗎嘛？你知唔知啊？喂，而家我哋新張正義，維持法紀啫喎。你強姦正義，目無法紀啊！哇！你咁大力捉我，死啊！唔係咩啊？我手指篤你，你打我，我同你搏命！哎呀！陳 Sir，我漏咗打火機啊！哎呀，做咩你對眼黑晒㗎？夠瞓啊，黑眼圈啊，黃太啊！誒，恭喜發財啊，萬事勝意啊，橫財就手啊，學業猛進啊，青春常駐啊！總之啊，大家 happy 啊，恭喜發財啊！哎呀，成班都黐線啊！咩聲呢？做咩啊？哎呀！做咩你請我做助手嘛？係啊。你叫我抬住炮24小時保護你嘛？係啊。咪做足咯。我冇叫你腳追人天花板啊，大佬！係喎，呢樣冇喎。行啦，死蠢！喂，喺呢度我唔使你保護，你快啲走。唔係喎，我呢個夾住你有冇對我表妹唔住啊？少啦，你翻嚟啦。係啊。噓。湯朱力翻緊嚟，快啲捐翻落去。喂，有條肥哥翻咗房添，點算啊？翻嚟啦，翻嚟啦，去邊嚟啊？哦，冇，我食雲吞麵啫嘛。哦，食雲吞麵啊！係啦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為咗完成任務，唯有發揮我玉樹臨風嘅威力，一於施展眉目傳情大法，引佢講出真相。為咗揾出真相，我要發揮自己風華絕代嘅魅力，撕開佢嘅假面具。
對唔住，今日我有啲攰，我都係翻出書房瞓。仁慈嘅上帝啊，求你賜一個精壯嘅男人到我夢中。阿里亞多。周粗壯，仲摸埋衫添，多謝上帝，多謝上帝，我嚟啦！咁慢嘅你哋快啲手啦，嗌啲禮物擺好佢，唔好整船啊！哎呀，少爺少爺落嚟啦！恭喜少爺一本萬利龍馬精神，雞年順景，大吉大利，橫財就手。嚟嚟試試啊！新春大吉！喂，你呢排利是啦。冇大啲，攞啲嚟。嚟，試試下，嚟！恭喜發財！多謝，大吉大利啊！多謝。喂，你結咗婚㗎啦嘛？你攞翻嚟先。你個封未啊，少爺我唔你攞咗我封啊嘛？你個封喺少拉度。哇！嗰邊有人擺兩封喎，嗰邊。發達！恭喜！喂，禮 Sir，不成敬意，不成敬意。係李 Sir，哇，禮 Sir 咁厚禮啊！嚟探黃翁，你使多錢都要嘅咧。李 Sir，恭喜發財喎！閘住，我哋唔發得財㗎，一發財 ICAC 就請我哋飲咖啡㗎啦。哦，咁步步高升咯。係咁啊得。黃翁，你冇事啊嘛？啊，冚親個頭咧，要揾些少時間休養下先得。係啊！啊，你哋坐一陣先，我去攞啲年糕出嚟啊！好。喂，嚟。點啊？炒到啲乜嘢啊？我已經出到美男計，諗住犧牲色相都套唔到咩料啊！喂，不如你另請高明好過咧。你想死啊！阿四啊，斟茶。係，少爺。我連燉得冬菇都揾埋嚟幫你手，你就揾唔到個真兇，你切腹自盡都得啦你。我驚未切腹就俾人懟冧啫。邊個咁夠膽啊？喂，邊個嚟啊？誒，着明咯喎。咦，女嚟喎。好正。Happy New Year, my best friend！哇，你條女光頭㗎？ Oh my brother amigo！哦，Happy New Year，Happy New Year！揾邊位啊，阿生？大鱷。哦，Judy。喂，Judy，把咪 short 咗啊？連我都唔認得。都記得啲嘅，大鱷啊嘛。唔係，你唔係叫我大鱷嘅，你叫我咩？講。係咪冚家富貴啊？冚家富貴啦，咪就冚家富貴，豬氹我兜。唔係冚家富貴，係豬氹兜啊！唔係，我係冚家富貴，豬氹兜。哦，你係豬氹兜。你係豬氹兜。咁你咪冚家富貴？佢係冚家富貴。係啦，佢啊冚家富貴。你係冚家富貴，你係豬氹兜。佢係冚家鏟。我係冚家鏟。係好啦，大家唔好搞咁複雜啦，全部都叫夫妻。哇！新年流流，你講咁嘅嘢㗎。你口水講過？準啊！唉，sorry，你懵明邊個嚟㗎？佢就係幫我揾翻100萬嗰個黎警司啊嘛。哦，咁我不嬲好少同低級嘅巡邏員喺埋一齊嘅。我今晚嘅 disco 咧新內張啊！你兩位一定要早啲到，我叫咗好多女嚟啊！你啊最啱啊！講咩嚟？我講少啫嘛。哎呀，拜！我唔記得同我老豆拜年添。令尊翁佢。佢住喺和合石啊！唉，我趕住去，係咁先。今晚見。唔送啦啊！佢係黃百萬由細玩到大嘅死黨，成日謀住富家賊，好有嫌疑啊 ！Judy 啊，出嚟使唔使黐片鬚咁牙刷啊？唔信啊，你都整翻片啦！女人啫嘛，使溝嘅咩？嘥時間啊！有錢就有女人，我揾啲錢掟到佢瞓低，再揾啲錢掟到佢愛我啊！錢就同白粉一樣，上癮嘅。咁你咪好多白粉？最近係溝緊邊個女明星啊？最近啊唔溝女明星，轉咗口味，溝啲啱啱出嚟發夢嘅女強人，仲過癮啊！喂，點過去發先？嗱，我琴日溝咗條女開花店嘅，咁啱嘅，我尋日喐咗條女又係開花店嘅喎，我聽日約咗條女又係開花店嘅喎。話時話啦，邊間花店啊又？咦？乜你都想排隊啊？哈哈哈！問過你老婆未啊？唔好望住我啊！我好民主噶。
百萬想話逢場作興咯喎，有乜所謂啫？我係跳舞。唉，咪搞我頭！喂，學下嘢，開花店嗰個女仔點正法啫嚇？哇，點正法啊？我又唔係好識講。總言之咧，就眼大大，鼻高高，嘴細細，哇，雙峰插雲啊！仲有夠叫咩名佢？哦，死啦！年中溝咁多女，我點記得啊？Ada 唔係 Patty 啊，唔係 Cindy 啊，唔係，總言之咧，床上功夫係一流，由床頭搞到床尾，床尾搞翻上床頭，床上面搞到落地下，廚房搞到出廳，廳嘅搞翻入廚房，哇，夠淫賤啊！好賤啊，真係！仲有添啊！我聽條女講咧，佢有個飛咁一半嘅仔都係做差佬噶喎。條女喺邊度？快啲介紹我識啦！快啲！點解咁擒青得㗎？我約咗佢嚟，陣間你咪見到啦。係咩？係。咁啊，補妝先啊！真係。Baby, give me a kiss。賤格。Baby, give me a kiss。好啊。賤格。你做咩啊？揾人啫。Judy， 有靚女唔介紹嚟識啊？啊 ，Judy， 喂，哎呀，唔夠富貴啊！你唔好爭食先得噶。你有靚女唔但俾你兄弟不特止，仲要鬆爭，講到邊度都講唔通啊！你你入飽啦 Judy， ，Hi， 喂，文靜，等我嚟介紹下，佢係我公司最幫得手嘅程文靜，佢係黃生。我見過黃生一次啦。係啊公司啲嘢冇咗文靜啊，都唔知點算好啊。唔知點算嘅啫。咁我唔阻兩位啦。哦，唔阻，傾得陣添啦。拜拜。忙咩啊？成日掛住夾女。咁咪有乜細藝得㗎？喂，陪我出去跳舞。喂。揾緊邊個？揾緊人。揾頭先條女啊？唔係啊。有冇講大話先？冇啊。咁你可唔可以投入啲，同人跳咗舞？喂，乜你兩個喺度咁親熱啊？你去咗邊啊？我條女嚟咗，仲想介紹你識添。家咧？家咪走咗啦。等第日有機會咪再啊。佢頭髮幾有型啊！係，我好欣賞佢。大地妹，今日我哋成班友開篇預你咯，仲企喺度做咩啊？快啲班多幾條女嚟啊！好啊，好咩啫？冇嘢，我諗翻以前啫嘛。嚟，同你玩啲新嘢。新嘢？
我哋今晚成班開片，預咗你啊大肥妹，碌木企喺度做咩啊？哎呀，你俾啲笑容得唔得？而家死老豆咩？我哋今晚成班開片，預咗你啦大波妹。大鼻妹啊！ sorry。我哋今晚成班開片喎，大鼻妹預咗你噶啦。喂，仲企喺度做咩啊？快啲搬到幾條女嚟啊 Cut, very good。唉，真惡路。唉，你做咩入我房啊？我媽就翻嚟噶啦。你阿媽？我話俾佢知話你同我補習噶咋，俾佢知佢實好嬲噶。我阿媽話唔可以立亂俾男仔入我房，唔可以立亂俾男仔錫，唔可以立亂俾男仔咩噶。對白係咪到我啊？你講咩啫？咩啫？我都唔知咩。你仲話唔知咩？上次露營嗰陣啊，3更半夜啫嚟錫咗人一啖。啊，咁唔錫啦，我都係翻書房瞓。人哋就係想問你點解今晚唔錫喎？咁錫咗你係咪喺度翻書房瞓咧？咁錫先啦。唉，上次你咪錫呢度。哇，唔係錫呢度錫邊度啊？喂 ，Judy， 做人係咪話得寸進尺啊？喂，曳啊你！係呀，日日都唔得啊！死啊死啊！哇！你兩個衰嘢作死啊！啊！咦，你又有份撈啊？呀！你兩個衰嘢，你兩個衰嘢，你兩個衰嘢，搞震啊！我打我你得唔得？喂，仲有個法案化佢得㗎。嗰個導演嚟㗎，唔打得㗎。你兩個衰嘢，搞震，搞我個女，搞到上床。你個衰女，你唔知衰，唔知醜，陀衰家嚟嚇！你哋家長不出外傳，我行先。我擦！你個衰仔嚟，喂仔！你個衰仔接咗我個女隻豬想走？白冇風話費要戒啊！我本身唔食豬肉。咁乜嘢你都講得出口嘅？你冇人性嘅你，趙元松！我唔玩啦！照做啊，照做啊！你睇下啦，呢個人冇人性，冇心肝㗎。我唔理啊！我同你老豆講啊，你兩個考月結婚啊！啊，又結？唔好啊！啊，結就結啦，嗱聲快啲啦！咁咪好咯！嗱林，你兩個要以後要生性做人啊！我有時啊唔阻你哋啊，你兩個想做就做啦！喂，阿媽準結婚咧，繼續啦！嚇，仲未玩完？嚟啦！喂，夠鐘啦，好散場啦！我哋分房瞓咁耐，你一直都冇理過我。你外邊有咁多女人，我都冇理過你啊！我只係要你一晚啫，咁都唔得？咁都唔得？點解你會變成咁？點解？唔好喊啦，我個人唔係咁噶喎，我好專一噶喎。你講多次。我話我個人好專一，老婆我要一個就夠。你話你愛我啊？我愛你。講多次。我愛你。攬住。望咩靚仔？望你俾車死啊！
轉身，擰轉身。肺啊，仲咁沙塵着花襪，做咩僆仔？執嘢啫，大佬。做咩靚仔？執嘢啫，大佬。你做咩啫？掃街，翻去啦。我執翻散紙。有紅豆沙食啊！乜今日冇乜生意啦？新開張係咁噶啦。唔係吧？聽講琴日好多人嚟揾你喎。係啊，你又知？喂，你攞幕啦。喺呢度啊！好嘢！喂，啊，啲紅豆幾靚，你唔覺韌咩？有一粒啦，梗係啦，連我都麥食埋。加粒麥落去煲紅豆沙好味啲咩？你哋慢慢傾，我出去。喂，去邊啫？幫人送花俾老婆啊！似得你啊，人又冇花，又冇錢，又冇拜。咁你係嘅。你又嚟做咩啊？我哋食紅豆沙同24鼠肉保護你咯，唔啱咪走。唉，林大樂班友今晚話要嚟我度賭啤，我先可以查到線索出嚟嘅。你心慶得人啊！我紀律部隊啤王啊！今日我傍住你，揾到食啊！揾咩？冇嘢。咩環境啊？一切正常。有冇帶錢？你唔知我叫白頭神探咩？你有白頭髮咩？專賭白頭片嘅神探。誒，黃忠未有麥咧？脫咗。喂，富貴麥嚟嘅喎。係，因為錢多得滯，想少減啲啫。啊，證據證據，係嘛？咁啊啱啦，照老規矩啦。咩老規矩？賭現水，我呢層規矩啦，呢層。最多信20萬。散紙嚟㗎，全副身家。1萬人出包咯，黃生。吸手八啊！狗仔都話事啊！5萬啦。點啊5萬大15萬，搭拍都肥，係嘛？跟佢啊！喂，攞錢出嚟得㗎。散紙咧？散紙？阿邊個啊？喂，我揾下邊個，你坐喺度。哦，老婆，攞住1000幾百萬嚟頂住檔先。喂，不嬲都分到荷包賭錢嘅啦。你咪有3000萬現金喺屋企嘅咩？我唔記得咗擺喺邊啊嘛。咁叻仔實記得翻嘅。嗯，喂，唔係咧，打邊隻好啊？呢隻啊，真係實信我得嘅。九筒，你估我都係啊！一炮三響。死仔啊！阿李 Sir 喺邊度？喺 C.I.D 房 happy 緊。係。你個衰仔，打得超啊你！緊要同你針喎。有咩緊要事啊？睇唔到打緊人咩？係啊，話你攞200萬嚟趕住啊！嚇200萬？有冇搞錯咧？哎呀！你咁膽還拖？呢200萬你無論如何冇得慳㗎啦你。我邊度攞200萬俾你啊？大鱷嚟咗我屋企冇錢，如果冇錢啊穿煲咁啊大家死㗎咋，爽手啲得㗎。你放手先啦！呢件事咁咪放手咯。去街市買嘢。唔好意思，啲散紙啊亂咁劈，啊俾啲工人踢入工人房，工人房喺元朗。唔使講咁多啦，梗等埋你嘅。拜拜啊！拜拜。8-1啤話事。咁啊，我晒。揼住雞先。冇乜特別嘅，話住20萬先。20萬啊！大你80萬啦。緊。
3條8，唔使講，揈晒出去。澳紙揈埋出去啦。 3條8啊！超好少錢啫，跟。我3條煙，我唔信你4條8。贏錢唔使咁激動嘅，唔好喊啊老友。4條8啊！點解啊？我仲係明吸手8嚟喎。嚇？你臨咗嗰鋪？梗係啦，隔咗好多鋪唔係嗰鋪啦。你唔同我講，你冇問我啊嘛。翻嚟啦，贏定輸啊？睇個頭知啊！輸晒啊！你話自己劈喎？我幾時有講過啊？我有提過下。咁點算啊？依家你揾多8萬嚟翻本咯，我即刻發揮我劈王嘅本色。哇！仲要攞多8萬添啊！我攞晒差館啲保證金同保釋金翻嚟，俾你哋攞晒去賭。而家差館俾人追債啊！你唔攞翻嗰200萬翻嚟，買定船飛着草得啦！咁嗱一聲借啲錢嚟買船飛啊！喂，真係揾多8萬嚟啊！唔係大家鑊熟㗎咋？喂！你哋輸埋嗰100萬點算啊？橫死掂死啦，點都搏一搏啊！兄弟，揾餐晏仔食下啫，唔使丙我啊！又打緊咩人啊？打緊2個老千啦！嚇，老千咁尊貴，知道你亂咁抌？佢呃咗個人2蚊雞。哦，呃邊個2蚊雞啊？佢呃個人係我啊！咩啊？乞衣都呃，揼佢老母，揼佢啊！嚇！賭聖嘅黑星紅爺 ，Hello， 你好嘛？好咩啊？輸到着草咁滯㗎！兄弟，你叫佢唔好打我哋，我教你老千速成法，贏緊㗎。得，不過露2招嚟睇下先。冇搞錯啊！咁耐都未翻㗎。 16圈都打完啦，仲未翻，都唔知搞乜鬼。翻嚟啦，翻嚟啦！各位觀眾，哇！ 款就好熟面口啦，不過唔知你扮邊個啫？你估下？啊！我知啦，賭聖錯，係大衛高柏飛。哇！拜拜。我3條傾，我3條煙，同花順，我帶你個同花順。 4條煙，5條煙。哎呀！我條友教你真係得喎，贏盡佢！我仲要趁呢個機會揾出謀殺黃百萬嘅真相。 100萬，跟你。邊梯話事？你傻㗎？同花順便話事，晒啦！我唔信你大衛高柏飛，我照跟，得返5毫紙，揸住500萬。唔使揸，只要你肯回答我一個問題，我咪當你跟咗啦。咩問題啊？你曾幾何時有冇諗過要殺死我啊？答我啦！答我啦嘛！玩啦！咪係咁嘅問題，走！係唔玩就立錢咯！喂，錢係贏盡啦，真相揾到未？
真相就係我係四仔弟條傻佬，居然唔玩。回聲！啲本俾翻啦，贏嗰啲唔使預你啊嘛？借錢唔使俾利息啊？誒，招銀行同業拆息俾佢。哇，今日好低啫喎，2厘75喎，200萬除翻365日，25蚊嚟，俾個3條唔使找，整多條醒下神啦。嗯，早係講唔使咁勞嘈啊嚇！查咁耐有咩進展啊？我發覺呢個湯朱迪越嚟越古怪，我諗佢背後一定有啲不可告人嘅秘密。仲有嗰個林大岳咧，太膚淺啦！我喺蘇格蘭場受訓嗰陣，曾經研究過世界所有奇案嘅案件，包括東方快車謀殺案、尼羅河謀殺案、電話情殺案、香港做底藏屍案等等等等，發現一個重大原則。咩原則？越係嫌疑大嘅人，越唔係兇手。我同意。唔通粵語片話越冇嫌疑就越係兇手啊？可以咁講，兇手可能表面上唔識死者嘅，相貌平凡，唔高唔矮，孔武有力，有暴力傾向，中意亂咁打人，極度貪錢，甚至乎30-40蚊都貪餐飽嘅。照你咁講，原來兇手係你喎，人嚟拉嘅。Yes sir。黐咗線咩？Shut up。Sorry sir。推理係咁推理啫。嗱，言歸正傳啦，你喺湯朱迪屋企查到咩線索？就翻寫字樓查下林大岳同黃百萬喺生意上有咩拗撬而動殺機。又話最有嫌疑嗰啲唔會係兇手，條噏下啫，仲快去查？等我辦完件好緊要嘅事先得唔得啊？爺，我係你360年，你幼稚你當我冇到你。奸夫淫婦，奸夫淫婦。手起刀落，刀！我頂！門！隨便坐。多謝你啲花蜜佬。唔好咁啦，我有男朋友你知㗎。雖然佢又冇錢，又自私，又孤寒，又老土，唔係話我，但係佢始終都係我男朋友，我唔可以接受你㗎。喂，唔好啊！唔好啦！唔好啊！我殺你咁嘅陣！係你？係你？係你？其實我係話殺你㗎，唔家陣。喂，你唔好難為佢啊！你喇叭都做咩啫？你放低先啦！咪住，聽我講先。我都跟蹤得你耐啦，原來你就嚟揾呢隻狐狸精。我唔係3隻手指指住你，仲問啊？喂，你咩新鮮蘿蔔皮同我黃百萬爭老婆啊？我加問你，你愛我定愛佢？玩下啫。嗱，玩下啫，咁樣人哋玩你啫，你狐狸精，你蜘蛛精，陀衰家，你最需要錢咋嘛？你得啦，錢咋嘛？嚟啊嚟啊！嗱錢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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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嗱咩啊？俾咗錢你仲唔扯啦？你兩個好，我扯。阿敏啊，阿敏啊，呢度你屋企嚟㗎，你去邊啊？係喎，呢度我屋企嚟嘅喎。喂，你兩個扯啊！扯啊！喂，阿敏啊，你唔好嬲啦，你聽我講。講咩啊講？落去樓下等我。
等我鬧碎隻蜘蛛精兩句得。行你做咩？行唔行？嗱，我嚴重警告你啊！以後唔好再見我老婆啊！咁咪見鑊打鑊你啊嗱，知嘛？喂，人都走咗啦，你仲喺度做戲？頭先你鬧得好棍啊！咁戲梗係咁做噶啦，你覺得我頭先嘅演出點啫？好入啊！有冇搞錯啊？我舊底做話劇攞獎噶喎。咁你係入啊嘛？我都未問你啊，你點會俾呢個女人溝㗎？哦，我見佢咁好人，又成日都幫襯，得閒咪陪佢行下街飲下茶咯。點知佢出邊係女人，入邊係男人啫？你估唔到係佢嘅啫。喂，人哋喺出邊等緊你啦，仲唔落去？走啦！總之我一辦完單案，我就日日陪你啦，好冇？嗯。喂，我買咗啲嘢送俾你啊！睇咩嚟㗎？花蜜。燒佢。黃生，早晨。啊，早晨。Hello。黃生早晨，黃太行開咗喎。我知。誒，裏邊停電啊！唔緊要啊，我入去攞杯蒸餾水飲下啫。啊，今朝送嚟嘅。有咩事啊？冇事，翻出去。你一定有問題。都話冇問題咯，有都唔關你事。翻出去。注意，千萬不要用打火機睇嘢。咩意思？啊！哇！板底嚟。老細。啊。喂，大我啊！喂，點啊，靚仔？你點影到我啲相啊？哦，用相機影咪影到咯。我仆咗你好耐㗎啦，不過估唔到你連呢件都溝埋。啲咁熱辣辣嘅相，我相信好多八婆雜誌都好有興趣嘅。你忍住折墮啊！啊，咁我折墮梗㗎啦，所以我咪儲多啲錢留翻我折墮嗰陣用啦。如果你想攞翻啲3點進路嘅相咧，今日7點嚟我公司咧。你想點？消防局啊，唔該。講啦，咩事啊？呢度消防局啦，邊位啊？講啦。有冇魚嬲埋啊？唔該。我遇到7-11都死慘。邊個死產啊？你咩態度啊？你幾號 number 啊你？嚇，你唔好收線啊！喂喂，你欺人太甚啦！你唔嚟一定後悔。係咁啦，我阻住我做運動啊！咦，黃生你做咩啊？飲水啊嘛，話俾你聽㗎啦。小姐，揾邊位啊？林大學生約我嚟嘅。哦，請跟我嚟啊！
見你真係醒神啊！同我揾翻上半年嘅 file，我咩電話都唔聽。係。請坐。冇咁多廢話，要幾多錢？一次過俾翻晒上我。唉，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！我林大岳雖然就唔係好有錢，不過10億8億我都唔放在眼內。你以為我想勒索你啊？咁好啊，你開價。唉，大家咁熟，講錢就失感情。其實我想俾錢你使就真。嗱，我啊查到你屋企個黃百萬就肯定係假㗎，我梗係幫你嚼低佢，一啲手尾都冇。另外再俾3億你買灣仔笪地。哼，你唔好去搶，嗰笪地值20億嘅。啱啊！我話個10億我都唔放在眼內，20億就差唔多啦。你個冚家鏟啊！係，你唔好講粗口啊！你講粗口會破壞你喺我心目中美麗豆腐婆嘅形象啊！賤格！你咩啊？3日內上律師樓辦手續，如果唔係攞晒你都上去砵蘭街周街派，同埋登八婆雜誌。喂，你睇咩啊？鬼鬼祟祟喺度做咩？偷嘢啊？唔係，有靚女冇着衫。我唔信，埋嚟睇下先啦。誒，如果我埋到去你喺後邊一嘢剁暈我，咁點算啊？就算你唔買，我都係一嘢剁暈你嘅啫。喂，咩事啊？正話有條西裝友一嘢剁暈我。快啲追！喂，見唔見條西裝友啊？嚟呢邊。咩聲啊？有聲咩？唔覺啊。咦，我見到佢打爆佢個頭。你嗰邊位我喺度及住。我知阿公，點解你就纏住我？拉佢啊！走啦，八婆！俾班白牙我啊！喂，係你啊？咦，新款喎？新咩啊？你估下邊個殺我？邊個啊？喂，俾啲 tips 得㗎？喂，係佢。死啦！你就立亂過馬路，車死你啊！死仔，97都未到俾人民幣我，你以為你老母我慢㗎？釘死你！翻嚟啦！喂，氣羅氣喘咁，你去邊度嚟啊？我問你去邊度嚟？我去邊度嚟？
成晚就打牌咯，你話我邊度嚟啊？你成晚喺度打牌啊？我哋打16圈噶啦。喂，你老公冇嘢啊嘛？佢嘅有嘢啦。哇，着成咁鬼樣嘅，你去邊度嚟啊？哎呀，呢啲乜嘢嚟㗎？啊！哎呀，血啊！你要殺人嚟啊？哼，俾我吹到啤一聲嘅咧！老夫老妻，你咁都唔玩得？喂，後日我哋結婚7周年紀念，我想開個舞會慶祝下，你話好唔好啫？哎呀，你仲估埋泡菜，食分啖，喂，唔得嚇我一跳啊！李 Sir， 隨便飲杯酒啊！林大樂死咗，知唔知啊？知。咁我就嚟死，知唔知啊？都知啊。你再查唔到兇手，連你都就死啊！邊個係兇手？我已經有90%把握。究竟係邊個？唔使心急，我第7感覺話俾我聽，今晚會有結果。今晚真正嘅兇手會露出佢猙獰嘅面目。阿旭，收手擺頭！係你啊？黃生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喂，識做識做。唔好意思啊，大家請過嗰邊啊，多謝合作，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，過去嗰邊。啲人行開啦，可以講啦。主要係想你行開啫。早啲講啊，人有自尊心嘅。黃生，你睇住 Judy 啊。Judy 做咩？唔關佢事噶，真係咩都唔關佢事噶。你講清楚啲。到而家我冇辦法唔話俾你聽，其實佢。其實咩啫？你唔怕同我講噶？係啦，有咩唔怕講啊？呢支音樂我好中意啊，陪我跳舞。黃生 ，Hi。開 party， 今年特別高興。你呢？咁啊夠啦，最緊要你高興啫。咩原因好似唔係幾開心咁啊你？你話咧？哦，咁任何人做任何事都一定有佢原因嘅。我就話任何人做任何事都一定有報應就真。殺人又係為咗咩原因？你講我聽 ，Judy。做咩唔出聲？冇，我喺度諗，如果你爭黃百萬，咁你話幾好？你一早知我唔係。當我第一日見到你，我就已經知。你仲未答我問題？唔好連我對你個少少好感都冇埋。我同百萬近呢幾年感情好差，呢幾日你幫我回憶起我同佢初戀嗰份感覺。嗰陣我哋大家都冇錢，但係好真。點知自從發咗達之後，佢越嚟越懶棍，而我就越嚟越變態，越嚟越憎做女人，仲想做男人，想做一個可以同佢爭食嘅男人。
但係你嚟咗之後，就令我有翻當年做女人嘅感覺。我唔想知你究竟係邊個，我只係要求今晚，你可唔可以全心全意做好你扮演嘅角色？老公，我今晚要你陪我，好冇？我係寶寶裝先。喂，你頭先未講完嘅喎，你知唔邊個兇手啫？我師爺係 Judy，點會計啊？因為林大岳死嗰晚，其實我都在場，我係跟蹤 Judy 去。雖然我冇親眼見到佢喐手，但係當時除咗佢冇第二個人喺度。點解唔早講？講啦！我唔知點解，有冇搞錯啊？咪淨係你聽我講埋先。就算真係 Judy 殺人，我都肯定佢有苦衷嘅。有咩苦衷啊？殺人即係殺咗人啊嘛！你係差人嚟㗎，你唔好真係當佢係你老婆先得嘅死仔！好耐冇見喎！喂，早晨，早晨，唔阻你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唉，你仲知道啲咩嘢？快講埋出嚟！我諗佢會再喐手，喐咩手啊？喐手殺嗰啲知佢秘密嘅人。好在我唔知，而家知，我都知。仲有一個程小姐，咁你仲唔快通知程小姐？我立即報話天羅地網拉佢。我咋？嚇死我！唔係咁啦，我呢條抗世絕橋嚟㗎。嗱，戴咗人皮面具，如果真兇手見到我咧，就即刻嚇暈，我就將佢繩之於法咯。戴嗰個面具先。Hello。咁嘅係人都俾你嚇暈啦，人哋有睇新聞㗎嘛，死蠢！咁點啊？而家即刻上 Judy 房及住，包你有收穫㗎啦！有收穫啊！我碌炮咧。哦，做啲咁嘅危險嘢，你問我攞翻支炮，你真係當我死蠢啦！喂，我哋今晚一定要同大岳哥報仇。大惡佢啊，明明係俾黃百萬兩公婆殺死，你哋入到去啊，要小心行事啊！放心啦。請。哦，原來你有第二條仔嘅，以後唔好揾我啊！唔會咋？咦？可能係最興嘅舞啊！大家跟住跳啦！小姐，上面跳嘅舞嘛？過嚟。程小姐而家處境好危險啊！又係你個色魔啊！我為咗你做咗10幾份工，而家嚟到 party 都逃唔過你個魔掌。唉，呢度係天意啦！嚟啦嚟啦，你侮辱我啊！嚟嘅啫。嚟啦嚟啦，一次過，以後唔好煩我啦，你侮辱我啦！嚟啦嚟啦！死得咁恐怖嘅。做咩？嗰邊有人俾箭射死咗啊！就係佢啦，係唔好喐佢，啲伙計嚟緊啊！
我頭先喺樓上及住湯住的，佢冇出過房門口半步。鐘毅啊！我唔中意人哋管我做咩自己一分數。Judy 啊，你咁樣冇好結果㗎。你唔好破壞我啊 ，Judy。你請，今晚我唔想再見到你。嚇，係你？我執到件空氣，啱想攞上嚟俾你睇啊，唔使咁重手係嘛？唔好喐手啊！朱迪，咪亂你啊！我早知你係兇手㗎啦。係，全部都我做嘅。俾翻啲炮你先，做得好，扎緊啊你！扎邊度啊？你話咧？喂，我同你計埋啲人工先，怕你啊？計埋嘅嚇。唔該，姐姐啊，唔該，姐姐唔該。姐姐唔該。我走啦，老公。做咩你？你知唔知頭先發生咩事？頭先發生咩事啊？你知唔知已經拉到個兇手？係咩？咁兇手係邊個？原來兇手就係 Judy 啊嘛！喺拉上差館之前，同你眉目傳情，仲喺你左邊胳肋底錫咗一啖。我點知？表哥講晒俾我知啦。絕對唔係，絕對唔係。你夠膽話冇啊？絕對有，但係唔係喺左邊胳肋底。咁邊度啊？阿文，總之你信我，心目中只有你一個，我亦都甘心接受你任何懲罰。嗱，你懲罰我，come on，come on。邊個咁多人懲罰你啫？咁啊，到我懲罰你咯。哎呀，好衰啊！你打我。乜揾啲咁嘢玩啊？你話懲罰你噶嘛？係咪唔得先？驚唔驚啊？好鬼死真驚啊！問你下次仲敢唔敢俾人錫？唔敢咧。喂，你解翻開我先得㗎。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沖涼啊！Come on, baby，我哋唔好再嘥時間啦。哎呀，老婆，過嚟，快啲
棘住，懲罰我啊 ！Come on baby，come on，come on，come on！ 嚇，係你？你太多事。阿曼，你害死 Judy。咩？你再講咩啊？我要同 Judy 報仇。聽唔清楚，你再講多次咩啊？咩仇啊？我話我要同 Judy 報仇啊！咪都聽唔到，你再講多次咩啊？玩我！想做嘢？神龍擺你！擺啦！我殺死你！我頂你個肺啦！係咁插我，佢拉真啊嘛！我頂你個肺你！唔係插啊，係燙。望咩望？我同你搏命！喂，唔好啩，大佬！唔關我事嘅。我知。哦！你玩完啦喎，到我啦。咁啊，未必。唔該你啊，真。你咪當我流就得嘅。哎呀，抽筋啊！呢啲就係林大岳偷影咗湯朱迪同程文靜嘅裸照。程文靜唔單止係同性戀，仲係精神病患者，有嚴重嘅暴力傾向。佢要殺死一切愛湯朱迪同埋傷害湯朱迪嘅人，所以先殺黃百萬，後殺林大岳。湯朱迪講晒嗰晚情形出嚟啦。你唔可以中意嗰個假嘅黃百萬嘅，我唔中意人哋管住我，我做咩自己有分數。呢個假嘅黃百萬，只要殺咗佢，我同你先有好日子過。你黐線㗎，我黐線，你變咗心就真。黃百萬打你，我就同你報仇，我就殺咗佢。係你殺百萬嘅，點啊？我仲殺咗林大岳添，你估我唔知？佢影咗我同你嘅裸照嚟勒索你啊嘛！呢啲咁嘅嘢，只有殺咗佢先對我哋冇威脅嘅。原來一切都係你做嘅，點解？我所做嘅一切，全部都係為咗你。我而家就去殺咗佢，我唔俾你殺佢。你中意個臭男人，行開！唔得嘅，唔得嘅！唔怪得嗰晚，佢連我都想殺埋啦。咁嗰晚想用箭射死我嗰個都係程文靜。咁點解湯朱迪要咁維護程文靜呢？湯朱迪同佢有好深感情，一時衝動攬晒上身嘅啫。呢個女人真係。即係咩啊？咩都唔關你事係咪？係啊。係咪得？呢單嘢做得好，又有一單卧底魚你嘅。你都講少啫，你呢？第一時間 order。我打啦！你，唔使理啊，叫翻 Les Sir。ICAC 自認錯誤，對我撤銷控訴，而家我復職。真係嘅，表哥。梗係啦，復職有乜咁巴閉啊？最多同我咁高咁大啫嘛。你錯。上頭話你成日砌人，而家輪到你停職，所以唔使等到97，我哋砌你生豬肉。你喐我！冇啊！喂，唔好打啦！做咩啫？放手啊！唔好打啦！勸乜鬼嘢啊？由佢兩個打死佢啦！周星星人揾你啊！
大肥妹，你冇嘢啊嘛？有咩啫？喂，今晚開 P 啊！喂，我帶咗好多女嚟啊！喂，你喺度做咩啫？仲翻咗個仔嚟？好啊，下次啊，下次啊。